歡迎收睇 Interbus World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睇下呢個巴士遊戲有咩更新啦。咁我頭先入過去咧就佢加咗兩架巴士度啦，同埋佢加入呢個81K 嘅路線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。咁同埋而家佢入到去咧就會有個可以變坐得上嘅嘢。咁我就抓下。我哋試咗架舊嘅先，呢架，咁我哋呢度就咁 next，呢個就係嗰啲巴士路線咁啦。咁我就等下加最快，呢架就，咁跟住咧就咁 next，跟住咧就係啦。咁我哋架車就spawn 入嚟咯，跟住咧，咁我哋咧一開始就我跳咗入去，我跳咗出嚟先，開翻佢，跟住咧就呢度跌咗個8毫子，
中意我揸車睇，哇！真係成車咁好啲。咁我頭先就係講呢個指揮人物，因為要打喺右嗰邊啦，加個唐太轉咗，跟住打中間佢就幫我食飯，我都幾好。跟住其實你太窒。就 return to menu， 跟住咁 yes 啦，跟住咁我就 reset 咗，咁我又咁 drive 啦，咁我哋試埋個新車先，就係嗰個 D8 App 好似，唔知我睇下先，或者叫做 V6B， 咁我就試下呢個新。好啊，咁咧就睇下咁靜嘅，咦？都唔喺呢度，佢有倒後鏡，咁 N 就係。幫呢個位置俾我唔係幾好啊，都轉唔到嘅，因為驚水太雜。同埋而家係夜晚嚟㗎，咁我哋開始啦。撞咗，發個博咗。咁呢個彎其實好難整。好，再試多幾次。咁面咗人隻嘅。我呢個車唔係做得咁好，唔好話咁真實。佢可以搞翻啲街燈咁好嘅，我呢個車加速都幾快，170公里。有站，係有一個人嘅。哇！咁快已經人要落車啦。
就呢個 game 咧，我就覺得都 OK 嘅。如果佢即係整得冇咁窒嘅話就好啲啦。咁咧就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咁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